我的成長號，成長路上與你同行。又嚟到講得出做得到嘅環節啦！直播室入面有我 Jacko 黃淑儀啦，另外亦都有何玉芬校長喺度嘅。校長啊，我哋今日呢有3位嘅同學仔同埋佢嘅阿 Sir 呢一齊嚟到我哋嘅直播室度呢，想同我哋分享一下佢哋嘅一啲課外活動體驗。好特別嘅課外活動啊，因為係講緊 AI 同埋觀鳥嘅一個嘅整合啊。不如先請佢哋呢3位來自聖公會蔡公普中學嘅即係老師同埋同學團隊，自己介紹一下你哋個名先啦。不如阿星星 Sir 講先啦。嗱，我啊叫星星 Sir 啊，咁其實我真名叫周國斌啦嚇。咁我喺蔡公普咧，其實已經做咗30幾年㗎啦。不斷咧都帶學生有好多接觸嘅，例如球類活動啊，又或者嗰啲天文啊，同埋呢個觀鳥啊咁樣。好，大家好，我係嚟自聖公會蔡公普中學嘅中三級學生黃瑞祥。我都同旁邊呢位阿 Sir 都已經跟咗佢3年啦，都常常同佢一齊出去觀鳥啊、觀星啊乜嘢嘅。我個人係比較中意理科一啲嘅，所以都係時常喺屋企或出面研究一啲高等數學，係佢中意數學嘅。Hello， 大家好，我係來自聖公會蔡公普，我叫劉豐俊。咁我都係喺蔡公普裏面插班生入嚟嘅。咁我都來咗幾個月啦，跟阿 Sir， 咁就睇咗好多唔同嘅雀仔。咁啊頭先3位阿 Sir 同埋同學仔就分享咗啦，咁啊有講到觀星啊、觀鳥啊嘅一啲體驗啦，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其實集中就會講下佢哋AI 觀鳥嘅呢一個嘅叫做羽翼之城嘅教學計劃。羽係羽毛個羽，翼係呢一個雞翼個翼啊，係啊，咁咧一聽就知道咧係同呢個觀鳥有關。但係我首先咧其實想問下星星 Sir 先嘅，你係點樣觀察到其實即係呢一個校園係一個好嘅環境去做一個生態教育咧？其實係好有呢個緣分嘅。咁咧就喺13年前度啦，咁我就參加咗觀鳥會嘅一啲咁嘅基礎班啊，開始看見雀仔啦。咁咧就第1年之後，我發覺原來我真係好中意雀仔。咁跟住我就再深進啲啦，因為我對自己有個要求嘅，如果我學完啲嘢咧，我一定要咧去帶翻俾我學校啲學生嘅。咁所以我學咗觀鳥1年之後咧，我發覺點解觀鳥會有個領隊班？咁本來佢要2年經驗嘅，但係我1年咧都硬住頭皮去報名啦。咁好幸運咁樣，我可以完成到做咗一個領隊。咁所以咧就我有充足嘅即係資源啦，即係去帶翻呢啲咁正斗嘅信息俾我啲學生啦。咁我發覺當我去睇到雀仔嘅時候咧，我竟然咧可以喺我學校嘅身旁咧就見到一隻呢隻雀仔係粉紅色同粉藍色。係啦，呢隻就係我哋嘅校雀啦，白胸翡翠。咁咧我發現由第1年開始，發現到喺我哋嘅學校裏邊沖涼添，仲就交配添，咁仲要同啲學生一齊分享。哇！啲學生咧哇哇聲。咁跟住睇到佢之後咧，跟住我再年年去做一個記錄啦。咁我發覺原來連續到咗今年12年未曾斷過纜。意思即係話呢一個品種嘅雀仔，佢12年嚟都係喺校園嘅環境裏邊，佢一代一代咁樣繁殖啦，係咪？冇錯。最不幸嘅事情就係幾年前起咗好多天秤啊，有新嘅建築物，影響咗佢嘅生境。咁結果白胸翡翠咧就不再來我哋學校個斜坡啦。但係因為我開始同呢隻白胸翡翠有咗連結。我哋用隻耳仔點啊？嚟到去聽。冇錯，呢位同學扮白胸翡翠嘅聲好似嘅，陣間你可以問佢試一試。咁咧，跟住我哋就聽到佢原來都存在喺何文田。同學，黃同學啊，有冇機會都聽到
個白胸翡翠係嘛？白胸翡翠嘅叫聲啊！嗱，其實咧我自己工作嘅學校咧，同你哋嘅學校咧係街頭街尾嘅啫，我哋都係喺忠孝街嘅。但係我又冇見過呢隻雀仔喎。咁你有見到嚇？就而家唔係見到，聽唔聽到啊？梗係聽到啦，同埋其實我第一次觀鳥時都已經見到佢啦。哦，係咩情景啊？係咩時間？同埋你係喺阿星星 Sir 嘅指導啊？定係你攞住一啲觀鳥嘅資料，然後你自己學緊點樣去喺個環境度揾雀仔？都係由佢帶住我去揾佢嘅。然之後比較驚奇嘅就係我冇諗到佢喺嗰個排水孔裏邊築巢。我本來係諗係雀仔去築巢樹上或者係樓頂嘅，但係真係冇諗過係咁細或者咁擠迫嘅地方去築巢。所以係打破好多人嘅固定思維 （fixed mind） 啊！咁因為呢隻翠鳥英文叫 Kingfisher，Kingfisher 你見到個嘴好大，咁咧佢主要係食魚，咁所以一般人諗咧佢只有喺水即根繁殖，但係竟然佢喺我哋何文田嘅山區，仲要喺嗰啲排雨水嗰啲孔嗰度做巢，仲要係連續12年。咁啊，黃同學頭先就分享咗，即係令到佢印象最深刻嘅就係估唔到嗰隻雀仔竟然喺排水渠嗰度就築巢啦。咁但係我想了解下，咁劉同學你呢？你跟咗即係插班咁樣入嚟，跟咗觀鳥半年嘅時間呢，其實你自己呢個體驗裡面印象最深刻係啲乜嘢呢？最深刻就係嗰一次我去米埔觀鳥比賽啦。咁我第一嘅雀仔就係聽到呢隻白胸翡翠聲，咁聽到佢，咁我又試下扮下佢嘅聲啦，咁我又扮到又覺得自己幾似嘅，又對呢隻雀仔好有好奇心，咁我就成日都好想去揾到呢隻雀仔。咁有次我近排就係學校山上面啦，有隻白胸翡翠喺個排水管裏面都整咗一個巢。咁我就每朝早都5點幾起身，就去坐火車去到何文田啦。咁就6點就行上去，就去揾呢隻白胸翡翠咯。咁我就影咗好多好靚嘅相啦，仲有佢嗰啲毛發脹嗰啲相啊。呢個係好難影到嘅。你要好長期觀察，因為其實雀仔嘅羽毛咧，其實係好乾淨，每日都要清理。因為羽毛對於雀仔嚟講咧，係最重要嘅演化嘅特徵嚟嘅。咁如果佢啲羽毛一污糟咗，生寄生蟲，佢就會死㗎啦。即係你影到嗰一刻，見到嗰一刻嗰個感覺係點樣？係非常之開心，因為已經好想揾到咁耐，加上又好想好近嚟到去同佢連結咯。嗱，你用連結呢個字，咁你持續咗幾耐？係每日6點鐘去到佢哋個巢嘅附近，持續咗1個星期。我係好想了解咧，因為頭先我一直都以為自己聽錯啦。你話你朝頭早5點就出門口，然後6點就上到去嗰個位置度去為咗觀鳥。我係好想了解有乜嘢咁大嘅吸引力，你會覺得觀鳥帶到俾你，所以會令到你咁有衝勁咁早起身呢？其實咁我聽到星星 Sir 話呢隻雀仔喺山上面原來又整咗個新巢，咁我就嗰1個星期開始又咁早醒嚟到去揾呢隻雀仔啦。因為佢見到隻雀仔好吸引佢，因為啲羽毛顏色好鮮豔。仲有邊一啲係之前冇見過嘅雀仔嘅品種啊？喺嗰個山上面都有個足球場嘅，咁足球場上面我見過有一隻燕鴴。係點樣㗎？佢啲毛係少少淺啡色嘅，跟住個嘴好似係紅色同有黑色。咁係一隻好個樣顏值咧係好高嘅雀仔嚟嘅。佢企咗喺我哋東何文田配水庫個超級大球場。咁我哋咧嗰日就一齊咧就帶住個望遠鏡咧就去觀察呢隻傻氣嘅雀仔。咁其實好得意嘅，你諗下，
佢係做一個春季嘅遷徙，好攰。咁跟住咧，佢就留一留，停一停，咁咧就去食啲食物補充，跟住再起飛。咁呢個完全係一個好講運氣啊，同埋個時間性啊、地點性啊，好配合你先可以見到呢隻普通燕鴇。咁所以每一個經驗、每一個經歷咧，都係造就佢一個永生難忘嘅經歷。黃同學咧，有冇邊一隻你觀察過嘅雀仔係俾你好深刻嘅印象？香港一般嚟講應該係有4種常見嘅白鷺嘅。非常之簡單計啦。首先係黃嘴白鷺啦，然之後大、中、小白鷺。咁我一般我都見到係小白鷺同埋大白鷺，但係我冇諗到喺香港好難見到中白鷺，竟然都係同一個球場出現。你都等下，從何文田到海邊，首先要經過土瓜灣或者黃埔先至去到海邊。咁佢哋一般都係食海裏邊嘅嘢，咁喺呢度出現，咁真係好難得啊！我諗佢唔係一個球場嘅正宗啩，係真係正宗啊！你講得啱啊！你講中咗係厲害喎！咁你點樣認到佢？大中小白鷺咧，一個係嘴係黑色嘅，同埋腳係黃色嘅；另外一個反轉嘅，嘴係黃色，腳係黑色嘅。不過中白鷺好似佢哋兩個混埋一齊，一個嘴加上另外一個嘅腳，呢個頸部嘅長度有一啲啲嘅差距，係啦，所以係好難認出嚟嘅。所以你要睇一啲普通嘅雀，睇到爛熟到咧，你根本完全由頭睇，你都咩角度都知㗎啦。咁跟住你再突然間，咦，有啲嘢唔同喎咁樣，咁嗰陣時其實就會有啲新嘅發現。咁所以其實你要平時就養成咗一個觀察嘅習慣。咁黃同學你自己覺得咧，你喺球場度發現呢個中白鷺，你自己除咗覺得好開心、好驚喜之外，會覺得呢個體驗帶俾你有啲乜嘢得着啊？呢個體驗都讓我跳出咗個思維框架，都想好似我啱啱講嘅，水鳥就應該喺水邊，但係唔係嘅，水鳥都可以喺陸地上面。所以呢個讓我知道，其實大自然係一種無盡嘅創造，通過觀察佢哋，可以讓我哋感到佢嘅自由，同埋更加促進咗我哋嘅想像力。即係大自然真係可以帶俾大家好多唔同嘅驚喜啦！即係以為係咁樣，咦，其實又未必係咁樣㗎喎。咁啊，我相信咧，其實即係我哋講咗咁耐啦，都未講到佢哋點樣使用 AI 去觀鳥。下一節翻嚟咧，睇下點樣可以融合到 AI 觀鳥嘅呢一個模式咧，再去觀察呢一個帶俾我哋無限驚喜嘅大自然啊！我的成長號，成長路上與你同行。好，翻到嚟講得出做得到啊！直播室入面繼續有我 Jacko 黃淑儀啦，另外亦都有何玉芬校長同埋3位嘅嘉賓啊！咁啊，嚟自聖公會蔡公埔中學嘅實驗室技術員周國斌星星 Sir 喺度啦。咁啊，另外有中1嘅同學仔劉豐俊同埋中3嘅同學仔黃瑞祥同學喺度嘅。係啦，咁我哋上一節就講觀鳥講得好開心啦，睇到好多唔同嘅雀仔，估唔到喺意想不到嘅地方度出現咗。咁啊，今一節呢，咦，我哋又講下啲新科技，講下 AI 喎，校長。最近都出咗由教育局頒發嘅一個 AI 教育發展藍圖啦，係適用喺香港嘅中學同埋小學。咁但係喺呢個藍圖之前呢，其實過去年零兩年啦，好多學校都會即係比較有興趣、有能力去嘗試嘅老師呢，就已經諗下即係點樣將 AI 呢個技術變成一個學習嘅輔助。我相信即係觀鳥你哋嘅團隊呢，都係一個咁樣嘅想法。咁但係究竟點樣輔助你哋呢？係啦。其實 AI 嘅輔助咧係喺我哋帶呢個 IS 去做 outing 嘅時候就已經睇到嘅。咁咧我哋有好多同學咧，我哋會先叫佢下載一個 eBird 嘅 apps 同埋一個 iNaturalist 嘅 apps。而呢兩個 apps 正正就係有啲 AI 嘅元素喺度啦，聽聲就可以辨識到隻雀仔。咁咧呢個我哋去即係觀察喺我哋何文田嗰度觀察嘅時候咧，叫佢哋一路聽住啲雀仔，一路又開住個 apps， 一路咧去睇下有啲咩雀仔出現。咁所以咧呢個咧對佢哋
初認識咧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大嘅幫助，因為我而家好多學生咧，又或者好多我啲即係跟我去學雀仔嘅學生咧，其實佢唔使帶望遠鏡，唔使帶相機，只要攞個手提電話，開住個 eBird，跟住就喺度觀鳥。咁咧佢就已經知道有啲咩雀仔出現嚇，甚至有啲係罕見嘅雀仔出現。所以可唔可以咁講？呢個其實係輔助去幫你，好似推廣啊，又或者去令到啲初學嘅同學仔去開始認識啲雀仔啊。兩位同學有冇用過？咁我都有用過呢個 Apps 叫做 Merlin。咁初頭對雀仔呢個認識都唔係話好叻，咁我平時都有可能會用 Merlin 嚟到去錄啲音啊，咁我就可以容易啲知道嗰隻係咩雀仔啦。咁返屋企嗰陣時，我都有可能會用 Merlin 嚟到去聽下呢隻雀仔係咩聲，咁就可以認得佢哋啲名啊或者聲都。咁平時可以出去都可以知道咩雀仔咯。我哋一般人咧應該淨係認識麻雀、紅耳鵯啊或者斑鳩、鴿仔呢啲比較常見嘅鳥，但係咧我哋冇觀鳥經驗，咁就判斷不到嗰啲其他好多種雀仔。前面嗰啲人嘅經驗用嚟識別呢啲鳥嘅種類，咁咪就去拉近我哋同其他鳥嘅距離咯。讓我哋呢啲普通人都可以認識到呢啲其他嘅鳥。你用咗 AI 去幫你之後呢，係咪覺得真係尋找雀鳥同埋辨認嗰個嘅即係能力係真係高咗呢？辨認都係要靠自己嘅，尋找更加要靠自己。不過呢，我哋不管係 AI 定係人都有錯嘅時候，所以我哋都要揾一啲其他嘅角度用嚟判斷。加上呢，其實我都觀咗3年嘅鳥啦，都可以認識到部分嘅雀，所以大部分時候都要靠自己去辨認咯。所以反而係初學嗰啲咧，其實就幫助大啲。即係可能呢個 AI 就可能幫到阿劉同學多啲啦，因為佢係啱啱學咗大概大半年嘅觀鳥，咁但係對於學咗3年嘅黃同學嚟講呢，咦，你會唔會反而係就係睇下個 AI 有冇錯呢？就可以挑戰一下個 AI 呢？有冇試過係你發現佢認錯咗隻雀咁樣嘅狀況呢？都有嘅，人會有錯，咁 AI 都係人做嘅喎，咁 AI 梗係有錯誤啦，所以係冇咩問題嘅。有冇試過邊一次係佢俾一個提示你某一個即係雀仔你揾到嘅呢，就係某一個種類，但係你覺得以你嘅經驗，佢真係唔係嗰樣嘢咧？咁啊，有冇啊？有冇呢啲經驗？我可以舉個實體例子嘅，喺啱啱個冬天咧，有隻叫暗綠柳鶯咧，就會喺呢個京士柏公園出現咗喺公園。咁咧有個學生咧，佢嗰日咧朝頭早就 send 段錄音俾我。星 Sir， 呢隻係唔係暗綠柳鶯啊 ？AI 判斷佢係暗綠柳鶯喎。咁跟住我話，我聽下先。係啊，呢隻暗綠柳鶯啊！哇，同學仔你發大達啦！呢隻係罕見嘅雀仔嚟㗎，係竟然喺市區嘅京士柏公園出現，你真係好大發現。咁跟住咧，我第一時間咧就即刻傳過去即係觀鳥會嗰啲群組，證實呢個記錄。點知咧，我 send 咗佢之後咧，嗰啲專家話吓，京士柏呢隻雀仔嘅聲唔似喎，咁樣。咁跟住佢係專家，咁我接唯有信啦，係咪先？咁佢係紀錄委員會噶嘛。咁但係跟住咧，我再去繼續去嗰個同學仔繼續日日去噶嘛，佢係5點幾啊嘛。咁跟住佢再錄咗幾次之後，喂，唔使諗啦。呢隻一定係暗綠柳鶯啊！最後專家有冇都接納咗你哋嗰個嘅即係發現啊？佢冇得唔接納啊，因為已經好清楚係暗綠柳鶯。你哋發現嘅嘢唔會比觀鳥專家們係少或者唔重要。絕對係可以donate俾呢個科學嘅資料嚟。係啊。所以我覺得對所有學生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 insight 嚟嘅。
咁所以我覺得推呢個觀鳥呢個教學嘅裏邊呢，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價值嘅東西，尤其是現代。問翻兩位同學，你未識觀鳥之前對比，而家你無論經驗係大半年好3年好，你覺得自己有咩轉變？轉變啊！咁我初頭未同雀仔一齊連結呢啲咁嘅嘢啦，我係經常打機嘅。咁我開始見到星星 Sir 啦，咁星星 Sir 都係我其中一個朋友介紹俾我嘅。咁開始見到星星 Sir 嗰陣時呢，就開始連結大自然。咁我連結大自然嗰陣時呢，我就已經開始唔再打機咯，就成日都去觀鳥咯。一唔係就喺屋企樓下一路打籃球，就一路聽雀仔叫。其實3年前我係由內地過嚟嘅，咁就係話上完小學之後直至嚟呢邊上中學。當其時咧，我哋內地有一個文化就係內卷，就係瘋狂嘅同人哋比，用嚟自學。我數學咁樣好，都係因為內卷嘅原因。雖然我樂在其中，不過食嘢、瞓覺同埋學習，淨係呢3樣嘢圍繞住我，咪好單一咯，單一啊，枯燥啊。同埋之後接觸咗觀鳥呢樣嘢之後呢，我都發現咗大自然其實係好自由嘅。讀書都唔係淨係喺學校裏邊讀，因為書上嘅知識都係有自然俾我哋嘅。譬如話中文裏邊有好多嗰啲文章呢，都係由觀察得嚟嘅。物理學嘅定律都係由觀察，所以我哋最重要係出去，走出門外，用嚟觀察先至可以得到更加多嘅知識。最後問一問兩位同學咧，因為我都知道呢個計劃咧，除咗頭先你哋講咗好多關於觀鳥嘅體驗分享之外咧，其實呢個計劃好特別嘅，佢係一個跨學科嘅計劃嚟噶嘛，即係你用同一隻雀，你就會用中文科嘅時候就要你哋寫下一啲意境有關嘅嘢咧，用英文科嘅時候就要你哋寫日誌咧，可能去講到即係 visual art 呢一個視覺藝術嘅時候咧，就要你哋畫一啲畫出嚟嘅。你自己覺得參與呢個計劃底下，其實會唔會都好喜歡呢一種跨學科嘅分享呢？有冇令到你對某一個科目係更加有興趣咁樣呢？黃同學先呢？一開始嘅時候呢，我係覺得藝術、理科同埋文科其實係好割裂嘅，其實可以講一啲關係都冇嘅。但係自從整咗呢個跨學科嘅學習之後呢，我覺得其實不管係咩方面嘅人，其實佢哋嘅諗法或者都係相通嘅。譬如話藝術嚟講啦，一路點解我哋好多人諗到嘅嘢係差唔多嘅，我哋都唔知，因為佢哋就係可以傳遞一種我哋講述唔到嘅嘢。而中文呢，從文字我哋可以感受到嗰啲感情，小說我哋都可以感受到，所以我就覺得呢種計劃係好有意義嘅。同埋其實一開始我對譬如話中文啊係冇咩興趣嘅，不過整到呢個呢，我覺得其實古人講嘅嘢都幾有道理嘅，所以就咁樣轉變啦。我見阿劉同學好似好認同咁，我笑得好開心。你又係有冇啲乜嘢開心大發現呢？跨學科呢樣嘢其實都幾好。咁我對中文其實都係冇興趣，跟住咁。但係如果我想做一個鳥類學家啦，咁做一個鳥類學家要識英文啊、中文啊呢啲咁嘅嘢。咁跨學科呢樣嘢對雀仔嘅話，咁有可能會令到我想學多啲關於中文嘅嘢咯。非常之好嘅分享啊！即係除咗呢個觀鳥係令到佢放棄咗打機之外，係更加令到佢呢係對於其他學科呢都提升咗個興趣，因為佢已經有一個目標，你係想做呢一個觀鳥學家。我冇聽錯，係啦，非常之厲害。因為中一嘅學生已經有一個好宏大嘅夢想啦。咁啊，希望你早日夢想成真啦！亦都好多謝3位呢嚟自聖公會蔡公埔中學嘅代表呢，今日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嘅，唔該晒3位。多謝。我的成長號主持何玉芬、黃淑儀、潘子晴。
啱聽完聖公會蔡公埔中學嘅 AI 觀鳥啦，哇！我聽到同學仔佢竟然由一個好似我咁好中意打機嘅人，竟然會為咗一隻雀仔，朝頭早5點鐘起身，連續1個禮拜去睇嗰隻雀仔，哇！呢一個成長簡直係難以想像啊！我好難忘佢話喺個球場中間見到隻中白鷺咁，親身嘅經歷啦係最真實嘅。係隨時講到出嚟，你都見到佢嗰個面容嗰個嘅微笑啊，個眼係即係有神采啊！即係我近乎可以想像到，當阿星星 Sir 帶住佢哋即係10零20個學生喺何文田嘅配水庫球場嗰度周圍走嘅時候，即係嗰種嘅熱誠，即係人揾到自己真係喜歡嘅嘢啦，又選擇去投入，其實真係可以好不一樣嘅生活咯。我都好有共鳴嘅，即係呢個校鬧鐘5點幾鐘起身。不過我就唔係觀鳥，係觀球賽，係啦，即係最近嘅世界盃，我都係經常校定鬧鐘5點幾起身就係睇波嘅。咁所以我係好了解到咧，同學真係好中意、好投入嗰樣嘢咧，先至會令到佢咧係作出到一個咁樣嘅舉動咧，亦都為佢自己嘅生活係帶嚟好多嘅改變啦。咁同埋我係好欣賞成個計劃嘅構思咧，係好想學生咧，或者其實都喚醒咗我哋啲城市人咧，其實真係要同呢一個大自然係相連結嘅，因為其實我哋嘅世界真係好靚嘅，所以喺呢一個節目結束之前咧，都送上呢一首歌曲俾大家，希望大家如果喺假日嘅時間咧，有時間都可以出去大自然嗰度走走。What a wonderful world！ 去結束我哋今集嘅節目啦。咁啊，下個星期同樣時間我哋繼續我的成長號，拜拜，拜拜。